嚟行龍脊，而家望下個海岸先，好大風啊！今日。我哋而家行去雲枕山啊，由龍脊轉咗入去，而家行呢條山路啊。今日係我哋好多人啊，好多靚女啊！今日可伯都帶咗2個靚女嚟啊。係啊，有好多阿伯啊。啲阿伯喺前面啊，全部。我哋而家行緊呢條竹林隧道啊。我哋由條灰色嘅山路咧，行到落嚟呢個啡色路啦，即係可以講話係大路咯。咁咧，我哋隊友咧就喺前面啦。今日我哋10幾人啦。跟住就行呢個啡路走啦，行墳場走啊！好啊，我哋啲隊友咧就由呢度落去啦，行落去哥連臣角墳場嗰度，落翻去柴灣影片嘅，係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度落去哥連臣角。我哋行啲人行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呢度落去啦。